摸住酒杯底同恶形恶相嘅大丈夫黄秋生倾偈，会唔会酒后吐真言？佢好中意你啊！我知道，冇可能啫。边种女人先得男人嘅欢心？啊，中意啲有肉体同埋有钱嘅，想做医生梗系要揾个有钱嘅老婆先可以支持到佢做医生啦。Have a nice day 之大丈夫日记，最终回影帝黄秋生。林珊珊 Have a nice day， 星期日晚10点，100台 Now 香港台。